今日咧啱啱實習完啦，後面呢就係我實習嘅醫院啊。原來咧醫院後面咧有個行山徑，係可以行到去我屋企附近嘅。咁今日我哋就一齊去行山啦。呢度咧係醫院嚟嘅，但係咧醫院後面咧就已經有咁靚嘅行山徑。沿路已經見到好多雀啦。頭先咧見到黑色嘅鸚鵡咧，都係我第一次咁近距離去見到佢哋。Newcastle 有樣好嘅嘢咧，就係周圍都有行山徑啦，有海灘啦，你中意潛水又有好多潛水嘅地方。喺呢度生活，如果想去大自然度散心呢，其實揸15分鐘車已經可以去到做自己想做嘅嘢。但係如果中意大城市嘅人呢， Sydney 就會好啲咯，多啲人啦，多啲交通工具啦。而 Newcastle 咧，如果淨係靠公共交通工具就唔方便，通常呢都要有自己嘅車先可以喺 Newcastle 生活到啦。因為今日行呢個行山徑呢，就真係好即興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就冇搽防曬啦，冇噴蚊怕水啦，而家呢，就俾成群蚊追住啦。咁呢度啲蚊呢，就真係唔係講笑嘅。嗱，呢張相呢，就係我2個星期前啲蚊飛入我間房度啦，咁呢，就淨係針我隻眼睛同埋針我個嘴唇，針到好似呢俾人冚咗除咁啦，咁所以真係要搽蚊怕水，我而家都俾蚊針。終於行完啦，咁呢度就寫住啦 ，John Hunter Hospital 2.2公里，咁就係我頭先行嗰度啦。呢度咧就去 Jackson Wilson 啦，第2度咧就係 Lambton Hunter Stadium。所以咧好多人咧喺澳洲除咗揸車之外，或者行返工之外咧，其實佢哋都會踩單車啦。今日條片就短短地啦，但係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呢個都係我日常生活嘅紀錄片嚟嘅，咁就我哋下次再見啦。